咁大隻喎，誇張喎！嗱，我一隻手板，係啊，就3隻蠔都擺唔落嘅，應該熟啦嚇。我咁樣坐住食嘅，就可能冷氣係爭啲。絲瓜粥出名，好出名，呢個啊非常非常出名嘅茶餐廳。一路各位觀眾，哇！我哋啱啱瞓醒啊，而家已經係6點半啦嚇。我哋而家出去覓食，找尋美食。咁咧食珠海菜咩話？珠海菜咩？生蠔雞煲係係啦。咁之前好似都經過見過，好似嗰間幾好嘅嚇。咁至於酒店咧幾舒服，係啊，就係細咗啲啫，乜嘢問題都冇，乾淨企理。一瞓就瞓着嗰種，個冷氣仲幾凍下添。不過咧就隔離有個爛尾樓喺個房咧，就可以一打開個窗就望到個爛尾樓噶啦。不過唔緊要嘅嚇，好多餐廳喎。對面又有澳門漁村，呢邊就順德菜。去下灣嗰邊我哋係我哋啊慢慢行過去下灣嗰邊。下灣嗰邊有夜市啊。夜市咁至於華發嗰度去咪唔去罷啦。不過又睇情況啦嚇。而家咧幾涼爽幾舒服啊！佢唔係話好熱啊，一行一身汗嗰種感覺咯。究竟係因為呢幾日係咁啊，抑還是係同廣州有唔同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應該冇乜唔同啦，最主要係呢幾日係咁嘅啫。因為今日落咗一日雨啊！哇，中山開部咁嘅車嚟嘅喎嚇！呢個咩啊？澳門漁村排晒隊啊！哇，排晒隊啊！咁交關，不過我哋肯定唔排㗎嚇。就算諗住食呢間都唔排㗎。哇！咁交關喎，我點知啊？應該係啦，咁多人排隊，你睇。咁我哋一間嗰間都可能排隊。咁咪唔緊要啦，咪去食麥當勞咯。嗱，冇理由澳門人走嚟食澳門漁村㗎，係嘛？咁應該都係本地嘅即係內地嘅遊客㗎啦，係嘛？係。咁喺呢度係會見到好多澳門車輛㗎啦。呢度就係爛尾樓，哎呀，喐都未喐過啊！酒店嚟喎，原先係。佢係想拆咗佢嘅，但係拆唔成，應該係之前用過嘅，拆都未拆得成就已經爛尾啦。係應該未起好啊嘛？我覺得用過嘅。佢依度都仲未起。係外邊呢一剎。係酒店嚟。路而家行緊呢個咪僑光路咯。過一個紅綠燈。好，繼續往前行。好多樹木啊！上一次我哋經過都發現。係啊，你朝頭早特別天熱咁行好舒服。係。而家都舒服。而家都舒服。福珠海地圖喺度啦，下邊呢度就澳門咯。澳門好細。係啊。港珠澳大橋就喺嗰度。呢度有一個人工島啊嘛。係。呢度可能喺香港。過香港。一邊澳門。我哋喺邊啊？大概呢度附近啦，僑光路啊嘛。呢度咯。係。離關口好近。好近嘅。呢度我哋就住喺呢度啦。你如果住喺咩依邊就遠啦，咩市政府呢邊，我哋今日經過。今朝我哋大概就係嗰個方向咯，我哋係繼續往前行。咁今日唔好搞咁夜，聽日諗住去澳門。咁啊，梗係想玩耐啲嘅，留翻啲體力。呢邊係乜嘢啊？國際會所啫喎，呢啲係水療嘅喎。我記得之前喺嗰度食過一個餐嘅，喺嗰個位置。呢度行過去咪咯？喺呢度轉左係嘛？過馬路。繼續往前行。嗱，今日就夫人帶路啊，整體出租添啊，揾鬼租啊真係。300蚊一部一個月。租客啊300啊，業主係50啊。租客係300啊！我真係唔貴。即係街外客都係300嘅，梗係唔貴啦，非常唔貴啊！貴得過廣州嘅。係。澳門。澳門喺香港，澳門唔計嘅。嗰啲唔計得嘅，真係貴得過廣州啊！冇啦。冇啦，上海都貴過。珠海有極個別一小撮地方。關口嗰度。關口嗰幾個。嗰度200幾蚊啦，又。係啦。之外，貴得過廣州嘅冇，廣州係全面都好貴嘅。就算係喺公司樓下，18蚊一個鐘夠膽收。
點定嘅呢？佢18蚊。好快1個鐘㗎嘛。係啊，咁啊跟住咧係啊18蚊啊，政府規定係16㗎，佢可以定到18㗎，因為嗰棟樓係政府㗎嘛。咁啊仲有後邊街嗰啲又係啦，喺公司喎，西門口喎，咩子航路嗰啲喎，平街邊，最高嗰個時段30幾蚊個鐘喎，黐線嘅，唔好講啦嚇。仲有咩？呢個食麵包㗎，飲咖啡啊，係食包嘅，唔係假日啊，所以感覺上咧唔算多人㗎啦。間有冇位係，去到再講啦。放假喎，但係放暑假喎。我就啱先嗰間。先個特例嚟嘅，哇！呢度好香喎。呢個啊食川菜嘅，唔食川菜。乜嘢啊？呢間我睇過。哦，水和軒，我個人都咁香啦。蒸菜，但係睇落唔平啦。咁同埋嗱，呢度啊會所蒸完啊會所啦蒸人同蒸海鮮。係啦。咁仲有好多收車啊，好多澳門車上嚟呢度收。梗係上嚟啦。香港都係。係，梗係傻嘅，爭好遠㗎。爭好遠啊！啲錢多。哇！小鵬賣到去澳門添咯喎，勁喎！係把澳門車過。係飛機。平時你哋去邊度食啊？最中意？咪珠海咯。係啊，因為翻珠海食，你仲話翻珠海係。食。繼續行啦！嗱，開始好多維修汽車㗎啦。對面應該係遊樂場嚟嘅，我記得係水上遊樂場嚟㗎，有救生員㗎。呢度啊收車㗎啦，嗱又有澳門車、香港車都喺埋呢度洗街啦。佢哋係咁嘅，佢哋上一轉落嚟就一次過做晒所有事情嘅，買嘢啦、入油啦、保養啦，全部做晒嘅。即係你話專程係為咗洗車嚟就冇必要㗎。你有乜可能咧？㗎係嘛？我哋去珠海嗰3冇入下去，哇！完全入唔到，過去睇下嘅啫。即係都去睇下。好多共享單車，幾隻顏色都有。我再嚟前邊又有一個汽車美容維修㗎啦嚇，感覺上好多。呢個係即係可能佢有啲小問題要執一執佢啊嗰啲咯。關口㗎。係。又有啊，嗰個應該係香港車牌嚟嘅啦。哇！仲有呢個好得意添，喺呢個係喺柳州開到嚟嘅嗰部車。仲有個食廣西魚生嘅添。哇！隔離就飲酒嘅。賣酒嘅，5大間嘅賣酒，旗牌嘅，行見咧澳門牌咧，同埋見到粵 C 車牌咧，個比例都差唔多㗎咋。不過呢啲應該係接客嘅，呢啲買個 Alpha 你自己揸咩唔通？呢條好少揸嘅。係啊，好少㗎，唔係貴唔貴問題，嗰啲係接客最好，尤其係早期，亦都係因為貴。以前嗰時好貴，後期而家你中國大把汽車，選擇又多，冇咩人揸嗰啲。咁我哋都差唔多到啦，聞到啲香味咯喎，係嘛？哇！呢棟樓好旺咁喎，睇上去有少少去咗深圳嘅感覺，前邊呢棟樓啊。我溫德姆酒店添。勁喎！呢個應該肯定貴啲。貴啲，我係過馬路。溫德姆又唔貴喎，343張床房啊，雙床房442啊。哦，咁啊貴。係啊，貴成100蚊啊！貴成100蚊啊，比嗰個我哋住嗰度嗰個雙床房。現實有嘢食啦，你使驚。又有蠔啦，係咪？我哋今日想食蠔啊！係啦，唔知嗰間點解咁多人啫嘛？嗰度有粵式小炒、肉火鍋添，做到凌晨1點啊！啊！如果你半隻走地雞、沙蝦生蠔、生魚、沙蝦生蠔、4選2蘿蔔，哇咁鬼平！哇，競爭好大喎嚇！
呢啲係啊，珠海菜。珠海菜。嚟咧就假日酒店，好近嘅，佢哋同一棟樓嘅。哇！呢個好旺咁喎，睇上去好似泰國嗰啲咁。大排檔。呢個。又係食海鮮。全部都係咁嘅喎。係啊，68蚊2選1。係啊，仲有水魚添啊！使龜嗰度食。冇電雞嘅苦路啊，但係咧好多人踩單車。咩㗎？哦，嚟到呢度就唔行得啦。所以都係。設計唔啱。冇錯。去到嗰度咁但係都有啲人喺你後邊踩緊單車嚟嘅。哇！嗱呢啲啊，阿叔。潮汕鮮牛肉火鍋。呢度啊，潮汕火鍋。呢度好大喎。好多嘢食啊！係啊，仲可以飲啤酒添。呢個係做到4點啊！哇！潮三喜就打算食呢個啊，橫琴生蠔火鍋，位就肯定有㗎啦。咁啊，去睇下先。之後嗰啲咧，佢寫係咁嘅咋，裏邊咧上到咧就係得好少嘅。仲有隔離呢個潮汕牛肉火鍋。隔離啊嘛，橫琴啊嘛，係啊。牛肉火鍋冇必要嚟到呢度食啦嚇。哦，148蚊套餐啫喎都。不過嗰個唔食啊，我哋食呢個。走地雞靚水魚78啫嘛。走地雞雞子牛鞭就唔好啦。就係呢個78呢個。到座位啦嚇，咁啊簡單望過下係咁嘅。78蚊係2選1套餐。有時我哋會揀翻套餐2啊，走地雞生蠔水魚就78，咁啊要走地雞同埋生蠔咯，3款選2款啊嘛。又或者88有牛鞭啊、雞子啊同埋走地雞嘅，我哋就肯定唔揀嗰個㗎啦。咁如果你係再唔夠嘅咧，就可以係新鮮豬肚啦，呢啲咁樣加咯。又或者嗱呢啲咁樣椒鹽豆腐、椒鹽九肚魚咁啊再加啫嘛。啤酒92蚊買1送1，你飲唔飲到先？我唔飲啊。你唔飲我邊飲到2支啊？飲都飲可樂算㗎啦嚇。咁啊主食可以叫個撈河粉啊，或者濕炒牛河啊嗰啲啊，唔飲啊唔飲啊。啤酒加海鮮啊，超正。痛風啊嘛，係啊，唔好搞。千祈唔好搞，飲可樂最多或者水。咁你真係啊！腳都痛埋。係啊，生蠔其實最主要有殼。啊，不過咧就啤酒，如果你真係飲咧，就嗰啲泡，其實最大問題嗰啲泡。國內嗰啲好多都減咗嘅，但係冇啲泡又唔好飲嘅咧。點嗰個我哋會點呢個套餐啊！如果我哋會點多一樣嘢嘅，就而家諗下點多樣咩咯。唔煮食啊，公仔麵咁樣塞落個煲度烚咁樣少煮食。我好飽。係。要睇住點。係好。咁咪炒釘螺咯，係。鯪魚炒油麥菜啊！度發現咗新大陸啊嚇！燒烤生蠔48蚊半打。咁啊至於啤酒咧就係純生，其實都好飲㗎。仲有好多呢啲燒烤嘅。啲燒烤就係啊嗱你，牛蛙10蚊1串，豬腦18蚊1份，熱狗都有添啊！哦，跟住就豬鞭，哇！烤活蝦冇蔬菜㗎。冇蔬菜㗎？冇蔬菜嘅，我哋叫個蔬菜啦。就嚟呢間叫豪情啊，好名啊嚇！橫琴生蠔火鍋，有好多分店喎都。好多生蠔火鍋㗎，差唔多就係等於。呢日我哋喺中山七就爭啲豪情啊，唔使嗰間雖好，但係你點都不及嚟到珠海㗎嘛，係咪？即係如果講近嘅又食得好豪嘅，廣州啊，過嚟珠海啊得㗎啦。南沙都冇珠海好嘅。講到最靚啲，咁我哋今日叫咗呢啲啊嚇。紙巾、醬料啊，有醬料嘅喎嚇。
藥材之寶湯底就喺呢度啊，藥材等啦。咁啊，嫩雞半隻，生蠔1份，生菜就係我哋喺呢個套餐之外加嘅嚇。咁啊，至於等陣再加其他，等陣再算。燒烤啊，因為如果有燒烤，可能要飲啲汽水咯。咁啊，油啤啊，細罐唔好啦，細罐又唔過癮喎，飲得多又唔想喎，又唔係好好嘅啫，我都。不如咧去下灣夜市睇有冇檸檬茶飲口過啦，係啦係，係嘛？飲檸檬茶好貴。係啊，其實呢個啤酒係都好平嘅，不過就同埋都幾多人㗎嚇，嗱陸陸續續咧客人都到㗎。啱先嗰間嘢冇。啱先嗰個犀利啊！咩啊？澳門咩美食咁嘅，澳門漁村。我個茶係羅漢果茶嚟嘅喎。清熱啊，啱晒。今日中午食過咁熱氣嘅嘢，而家清熱啱。老細飲啤酒嘛？啲嘢食到咗呢度半隻雞嚟嘅啫嚇。咁啊再嚟咧呢個就誇張啦！哇！呢個套餐係70幾蚊嘅喎，78蚊。因為今朝我食下生蠔呢度有6隻喎，6隻喎，咁大隻喎，誇張喎！嗱，我一隻手板，係啊，就3隻蠔都擺唔落嘅。睇食喎，佢橫琴嗰啲蠔咧係咁嘅，即係同外邊嗰啲又唔同，因為佢咧冇咁多渣㗎。佢唔似話其他地方食嗰啲咧，大隻就好多渣，佢又唔係嘅。咁啊，通常係生蠔或者係一個就好似我哋今日咁嘅雞啦，第二個咧就係燒啦、燒烤啦、大啦，夠大隻啊，嗱又夠白啦，咁啊夠嫩啦，同埋脆啊，呢幾樣啊嚇。咁啊生蠔雞煲啦、蒜蓉生蠔啦、刺身生食啊，有啲用埋，同埋炸生蠔咯，都係比較受歡迎嘅做法嚟嘅嚇。咁啊同食生蠔咧就係冬季同埋春季，而家已經唔係最好嘅時候嚟㗎啦。開煲啦，不如滾緊喎，好香嗰啲藥材味喎嚇。可能仲有啲藥材啊。係，再滾多陣先，底已經滾咗啦。咁我哋打算係先食生蠔先㗎嚇。藥材湯底。藥材湯底。係。仲有醬料嘅。咁我哋將個火咧減低咗，因為蠔咧就猛火唔適合㗎嚇。我嘅生蠔嚟啦嚇，大隻到要咁樣夾落去喎。肥到不得了。慢慢浸啦，佢生蠔就要。碗咁大隻。真係好大隻。定係食幾多就煮幾多，就唔好一次過等晒落去，係嘛？有道理。仲有個醬汁添。薑蓉、蒜蓉、沙薑葱，仲有啲花生油。隻蠔咧係有可能會有渣㗎，我哋以前食過，今次會唔會唔知㗎嚇？希望唔會啦。巨蠔好，因為從來都未食過咁大隻蠔嘅，好誇張。阿靚女係都話要幫我哋落，個意思咧咁樣，你咁樣跳水落去咧就唔得嘅，係啊，要咁樣落。落晒落去㗎嘛？落晒咁咯，係嘛？落晒啦，係。落晒啦，雞食到幾多咪幾多咯，我哋都唔會。蠔一間咪又熟鬼晒。係啊，咁啊，因為我意思就話，你而家呢個雞咁樣煮住，梗係未熟㗎嘛，咁個蠔啊已經熟過頭咯喎，咁咪唔好咯，就唔好理佢啦嚇。呢個雞都幾肥嘅嚇，不過78蚊你唔好諗住太多要求㗎啦嚇。18蚊你仲想食啲？仲想咩靚雞啊？你再加錢要靚啲嘅雞嘅。係啊。蠔似乎已經可以咯噃。係啊。係嘛？蠔應該可以。唔得咬一啖，唔得掟翻落去咯。自己食嘅係啊，啲雞好肥。哇！呢啲就要浸熟佢啦。係。嚟出嚟先知蠔唔見咗嘅喂，啊見到啦！
應該熟啦嚇。海關啫，開睇下熟唔熟先。熟啦。點啲醬汁。不過呢隻蠔咧係等於平時我哋普通食嗰啲3隻咁上下，都冇渣。哦，冇渣。好滑啊！呢個部位好滑，未食到後邊有個背柱嗰度啊嚇，同埋唔算太腥，有啲可以好腥嘅，呢個唔算腥。同埋都熟㗎啦，夠熱啊！冇渣最緊要，因為好驚有渣，我哋食過一次有渣嘅，平歸平啦。因為你呢個汁唔得。哇，好滿足啊！呢個背柱呢部分都冇汁，好好。係肥啲係嘛雞？係啊，如果烤就烤得肥㗎啦。真係肥啲喎！哇，都幾肥喎！呢嚿咧咬咗肥嘅。炒雞就試過啦，都比想像中好啦，只係咁講係。但係你話翻到去食到清遠嗰啲咁，不可能嘅嚇。嗰啲要清遠。係嗰啲清遠。到去陽山食都得嘅，但係都仲可以，可以。幾廿蚊有咁嘅品質。係，對得起呢個價錢。上都真係有半隻嘅呢度，有半隻㗎。哇，2個人嚟嘅，你真係叫個雞一樣好。係啊。叫個菜你都足夠。都幾好啊！都有啲雞味，同埋佢唔係嗰啲速成雞，啲骨都硬嘅。我哋繼續落埋啲蠔佢，係嗰啲水唔好俾佢。哎呀！夾啊攞嚟！夾啊要，因為點佢都會有啲潺啊！哇！如果再有啲菇菌咁就鮮到不得了啦，2輪嘅蠔啦嚇已經係，哇！就遇到鬼咁。係啊！使唔使撈埋呢隻？我覺得要咯，一人有3隻㗎，淨係食個蠔已經飽啦。哇！好誇張，埋啲生菜落去啦，咁就可以，因為早落生菜會搞亂嗰啲味嘅，咪食晒啲菜咁咯。啲雞油睇落都還 OK 啦，唔算太離譜嚇。如果等陣再唔夠，我係會加個公仔麵㗎，其他就真係唔使啦。公仔麵10蚊嗰個。你不如加個炒飯咯。一食埋隻蠔再講啦。佢蠔味就唔算話好濃啊，好腥嗰種嘅，但係就勝在夠大隻，同埋真係好嫩。嗱，好似呢隻咁啊，其實我哋呢隻錄得再耐咗啲㗎啦。因為你個汁調得唔靚，所以你覺得唔好食。我幫我調一個汁啊。即係就幫我調咗呢個汁啊！佢話呢個咧味道啊更鮮啲係咪？你都要啲係嘛？要啲。佢裏邊有啲咩咧？豉油啦、醋啦，我見到蒜頭、蒜蓉啦、葱啦。我識咗佢。更有層次，更辣，
咁辣。係，不過可以接受到㗎個辣係。因為蒜頭係能夠帶到蠔嗰啲味嘅。幾好。哦，花椒油係啊係啊，我就係食到有種味好，有啲麻麻地啊嘛。係麻麻地嘅，麻麻地唔係嗰個麻麻地喎，係麻。麻。又係一種新嘅食法，幾好。真係好內卷啊！我哋叫做即係競爭大啦，大家都搶客啊，所以咧出呢啲優惠套餐嚟搶客。而事實上見到餐廳真係都而家係差唔多8點啦，都80%上座率都有㗎，好多人都係套餐咯。呢度食咗點算？把把最終埋單係113啊嚇，咁湯底要12蚊，都 OK 嘅係。咁嘅價錢。其實個雞係比我哋想象中要好咗嘅。係啊，即係諗住都78蚊啲雞都食唔落㗎。係啦，都食得落殼。係啊，都可以都算緊份㗎啦。咁啊，加個生菜咁咯嚇，OK 嘅，鬼旺喎，同埋好多車出入㗎，同埋好多澳門車出入㗎。前面嘅夜市行下。咁啊，當燒食啦嚇。對面仲有假日酒店停車場。呢度仲有燒烤。邊度仲有燒烤？哦，呢啲燒料、燒烤。旺喎！呢度到夜晚黑，好多香港、澳門車，尤其以澳門車為主啦嚇。因為澳門車、香港車過嚟咧，都仲要過條橋噶嘛，係啊，澳門啊唔使噶吧？咁梗係過嚟啦嚇。係啊。係咪？香港過嚟都仲要過條橋，橋都係錢。澳門過嚟，行路過嚟咯。係啊，揸車過嚟好方便喎。佢好似要搖號咁嘅，係嘛？行路都行到過嚟啊！係。黑牌嗰啲澳門。係嘛？係嘛？應該係嘅。有新噶嘛？有新款噶嘛？澳門係。我哋中意啦。哇！超級繁忙啊，真係。嘿，呢邊多翻啲電雞，有少少好似翻到廣州嗰種感覺嚟，嗰堆電雞。哇！嗱，嗰啲電雞真係多喎呢邊啊，唔係淨係送外賣㗎啦。係啊。嚇！廣州新。跟住又有澳門嘅車啦，跟住又唔行啦，好旺。同我哋今朝見到嗰個珠海就好唔同啦嚇，呢度係另外一個珠海嚟嘅。哇！好鬼多車，仲係踩單車添。行入邊咧，入邊。呢度都係有單車㗎喎，好多的佬喺呢度等客㗎。佢一接到嗰個單就過去城軌嗰度啦，嗰度城軌啦嚇。即係如果你係住呢邊幾好。係住呢邊都可以，去城軌快到比我哋住嗰酒店更快。感覺好似比我哋嗰時。上次嚟仲要旺咗，梗係啦，梗係啦。對面仲有我哋先頭食嘢嗰度對面仲有亞朵酒店嘅，一處繁華嘅景象嘅，就唔似話全部都係冇電雞，有時係電雞太少啊，好似冷清咗啲。係啊，即係啱啱落，係啊，落高速嗰下。係啊。咁清冷。係啊，呢度對面啊加油站啊，澳門車又加埋油先走啊嘛，好生意到。咁佢哋加外跑98嘅嗰隻，聽講話性能好啲。錢過唔去。冇理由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左腳同埋右腳先行先，左腳行先就平咗幾百蚊咁，冇理由嘅，都係要行㗎啦。都有啲本地嘅，不過得都中意一半一半啦。嗱，又有啦，係咪？冇理由同錢作對嘅。係啊，入油慳翻嗰啲都已經係夠食餐啦。夠食幾餐啊？幾餐添啊！幾步都係啦，係咪？咁你啊笨啊！呢個年代。澳大橋最着數應該係珠海，會唔會咧？
咁多嚟消費因為都唔佢要將啲城市連起身。係要叫珠海政府俾翻啲錢佢先嘅。咁啊呢度就係嗰個先頭我哋經過嗰個烤肉啊牛肉火鍋嗰度啊，係嘛？呢度烤肉啊，22蚊份就喂都幾好啊！嗱，嗰度寫住啊，有幾大份唔知啊牛肉火鍋。係啊，22蚊份咯，裏邊寫住。好似上次同個女都食過一次烤肉㗎，但係就唔係呢度嘅。呢個叫寶裕美食街，獅頭鵝、炒聖子、炒膏蟹啊，做到4點啊！哇！要通宵嘅喎，係啊，啱先嗰間係做到6點。6點啊！睇住啊，嗱又食飽啦，哇！喺裏邊好似焗緊桑拿咁啊！梗係開心啦！幾開心啊唉，價錢開心！因為而家深圳呢啲香港人去消費咧，好多都貴咗啦，加價要賺錢啊！喂，至於珠海呢度係咪咧？我覺得又唔係喎嗱，至少我哋今次唔係啊嗱，因為只有70幾蚊，係咪？我算你計埋個煲底，你要份菜添，都係1嚿水啫嘛。同前邊嗰幾間差唔多，我哋想睇下呢幾間。單車踩上嚟。啊，不過就好多單車踩上嚟啦，所以唔好講啲電雞啊，一鬼樣嘅喎。不過個馬力咁勁嘅喎，哇！呢度哇，識叫嘅喎。呢個咧就唔係，呢個係有個靚女唱歌。隔離呢個就會唔會呢邊啲雞靚啲啊？大馬路啊，佢叫做。我咁樣坐住食嘅。就可能冷氣係爭啲，絲瓜粥我即刻開緊㗎啦嚇，冇發價嘅。係啦，仲有雞子添。哇！呢度仲要坐到好多人喎。哇！呢度仲熱鬧，嘿，大排檔咁咯，好火爆啊！呢個係鐵皮屋，呢個叫做。咁都係大排檔風味㗎啦，燒雞呢個係，好多人啊呢個，有鑊氣啲。啱食咗啦。下次啊，只能係呢個燒雞現場燒嘅，食粥就食呢間啦嚇。呢度佢有沙鍋蟹粥啊。度啊，好似就淡口啲。先頭淡口啲，咁啊呢度睇上去又好啲嚇，但係先頭嗰度算坐得幾舒服。咁啦，光猛啲，但係反而呢個新街豪就好似失色啲喎，係啊，不過好多人喺度開車都好小心謹慎，因為即係始終可能唔係太熟路嘅，還是係點咧嚇？哇，仲嗰度盞燈咁嘅，過啦。個珠海啲巴士咁靚嘅喎，前邊啱好經過一部。我哋聽日都係坐巴士去關閘嗰邊嘅啫。有炆雞，喺度珠海福利嚟㗎。係啊，呢度溫德武，我樓下仲有串燒啊，同埋燒雞啦。係旺咗。旺過我哋上次。係旺咗。上次會唔會因為我哋過年咧，農曆新年咧？唔知啊嚇。但係總之上次嚟就冇咁旺嘅。爭好遠添啊，仲要。爭好遠。好遠啊！上次嚟有少少感覺都唔係好多人。蕭條。冷清啲。冷清係。而家嘅感覺啊多咗好多。上次好似去食嗰個烤肉嘅。唔係因為同個女好似冇咁多港澳嘅過嚟。即係都係本地人比較多。對面仲有啊，盤蟹燒烤大排檔。東北嘅，東北嘅。爆汁大油邊，但係好似裏邊冇乜人。對面睇下冇，我想買個檸檬茶飲下。係雞架。呢度仲有便利店添，好旺喎條街真係。但係就可能餐廳比客人多，所以競爭就大啲啦。佢呢個區域都幾大嘅，開埋車入嚟添。呢個係咩啊？海鮮大排檔香山埠。
海鮮大排檔，蠔腸直達，好旺喎，好光猛啊裏邊。維蝦49，陳皮骨咕嚕肉，巴掌大生蠔59蚊5隻，撈花甲係啊10蚊隻啦。啱先嗰啲今朝都係話10蚊一隻嘅。係。不過如果你話佢係點樣整啊？生醃啊？生醃啊！哇，喺度燒緊咯。而家珠海咁樣嘅，單車都算啦嚇。嗰啲其實好多嗰啲載客嗰啲啊，好似泰國嗰啲嘟嘟車咁嘅。我先頭見到有3個人坐住一部車啦。再嚟仲有潮汕菜，哇要排隊㗎咯喎！呢家好旺喎，呢條街真係要排隊咯。係咪排隊啊？排住隊都要食喎，好生意喎。北椒鼠架公，我食海鮮嘅生煙。咧離我哋嗰個酒店都好近啊，當然離關閘亦都係好近啊。包括對面亦都係有啊。竹坊，我想食竹坊，臨棚竹坊，但係好似暗啲喎，嚇。不過好食就得㗎啦。呢度又係食，嗱又係咁樣呢個玩法㗎，68蚊。果園走地雞、生蠔水魚，應該係都係3選2，係啦。都係3選2啊嘛。你又再加嘢咯，你話加個椰子湯底咁咪加啲錢，咁樣加上去咯嗬。嗱就係呢啲啊運人㗎。嚟到呢一剎就相對冇先頭咁多車啦嚇。但係都係好多餐廳嘅，咁啊有啲嘢做唔落去咯。已經慢慢行啊，轉翻左就去酒店啊。至於檸檬茶睇怕都係買唔成㗎啦，不過唔飲就罷啦。啊，同深圳比起身咧，呢度少咗啲按摩。深圳好多嘅，呢度少啲。同埋呢啲外省菜，因為可能競爭真係有啲大嘅。成條街都係食嘅，咁啊要雙方設法突圍嘅咧。就一係價錢啦，一係味道啦嚇，所以都好似呢啲咁冇乜客嘅，食翻海鮮會好啲。魚味村咁似我今朝揀嘅，唔係呢個係食成都菜，而呢啲多人喎係嘛？一般啦嚇，咁嗱真係有好多都係做唔下去㗎嚇，黃鋪照做啦要。個名差唔多啊！哦，原先我哋最初係想食呢間，其實可能都係一樣嘅，係都係差唔多㗎啦。哇，好爽咁喎嚇！上一次嚟都留意到佢啦，係啊，嗱又係78蚊，咁啊唔包湯底咯。豪情橫琴生，係咪同一家嚟㗎啦？係咯。會唔會係同一家？我覺得係咯，因為嗰個格局都一樣嘅，又係叫嗰幅圖啊。係咯。係咪？嗱下邊我最記得嗰個切雞嗰個啦，你如果係抄冇理由連嗰啲都抄埋㗎，應該係同一家嚟嘅，係同一家我可以保證。不過呢度好似多嘢食，都有冬瓜盅咁。係嘛？嗱有靚女冬瓜盅咯。哦，呢度係呢度旺過西遊嗰度，多車啲，間鋪大啲。嗱門口咪冬瓜盅咯，係。隔離啊，仲有火鍋，呢度啊冬瓜盅，我呢度多翻個冬瓜盅，西遊嗰度好似冇嘅，係冇冬瓜盅，真材實料咁喎。冬瓜盅啊298，生蠔啊48，蒸貝應該係啦，我覺得就6週年嘅，係好多汕頭嗰邊嗰啲，呢個係咪汕頭啊？呢個唔係。但係都係好多牛肉火鍋，旺咗好多。廣西米粉啊，對面又有，嗱連個過馬路都要排隊嘅，你就知道啦。同埋真係好多澳門車，澳門車多過香港嘅。我哋繼續行呢度翻去酒店。哦，仲有呢個豬雜粥，廣州都已經7、7、8、8㗎啦。呢度都仲有豬雜粥。正前方繼續去咧下灣夜市啊！我哋唔過去嗰邊啦，都冇乜嘢食，食飽啦，又唔燒烤。聽日仲有其他行程，我喺呢度一直行轉左就係我哋嘅酒店。呢邊感覺就好似少啲夜市餐廳啊嗰啲啦，
係啊，上次係好似得幾間潮州菜，係啊，潮州菜同埋東北燒烤咁樣。依家又多咗好多，起碼蠔嗰啲咁多間啦。的士哥哥都好生意啦，係嘛？而家旺過日月貝啦，豬雜粥。點都係近關口啊！呢啲就人少啲啦。係，日月貝開車過嚟好遠，起碼20分鐘啊。呢個字我哋開到。係啊，都開得幾快㗎啦，都。因為呢邊近關閘，但係嗰邊就真係安靜啲嘅。你如果再去到北邊，嗰邊食海鮮更安靜。嗰邊真係北邊再安靜。係啦。講到底都係要近翻關閘。哇！呢個係咁樣食㗎喎嚇，嗱嗰個銅煲咁樣食㗎喎，車係停晒上路面㗎嚇，咁啊人哋珠海市政府規劃嘅啫嚇，呢通常都係當地政府合批嘅。同埋係多咗好多車，多咗好多好多車，好多車，好多。以前都冇咁多車，係，同埋多咗好多港澳車，係多到咩咁？椰仙樓嗰度咧幾多？係啊，佢哋原來都好中意喺呢條路度食。梗係啦，咁嘅價錢，坐喺我左手邊嗰位客梗係冇影人啦，佢係睇得出都係唔係香港就係澳門啊，一家4口。係啊。咁啊開部車過嚟咁啊。開車過嚟咁啊食啦，係我覺得應該澳門多嘅。價錢係真係 O K 嘅。係。左泰嘅小棚。呢度有啲去到福田咁嘅感覺，都有唔同喎。我哋上次塞車嗰度我啱先睇翻都要，上次同個女住嗰度咧係麗豐嚟嘅，都要400幾蚊。呢邊仲有零食，買零食啦，又好似哇擺到滿咁喎啲零食，嗰啲汽水啊！次我哋嚟呢邊住都經過呢度，冇咁多鋪頭開嘅，係啊。真冇嘅。嗱，你睇下嗰邊日月貝嗰邊反而差啲喎。係啊，就冇上次咁旺啦。冇上次咁旺。上次我哋去日月貝嗰邊好鬼旺啊！係啦，調轉咗啦，今次係啊，走晒嚟呢邊。呢邊啊彩票店啊，呢啲小龍蝦幾旺。因為依邊畢竟都係近關口。都係近關口嗰啲。係啊，去完澳門咪翻嚟呢邊住啊，晚黑啊走嚟燒烤。你就算我哋都係咁㗎，係咪先？一樣。我哋都係咁樣選擇㗎，我唔會住到好遠，然之後聽朝晨七咁早又揸車又過去揾停車位，係嘛？我冇咁準啦，我都係停喺呢度附近嘅酒店，咁咪喺呢度。喺啊嗰邊拱北啊200幾蚊。係啊，冇理由嘅，一定。就揾酒店就揾呢附近嘅。因為酒店有停車場。係。咁你就可以將部車放喺酒店。對。慳翻200幾蚊㗎，嗰度就。又唔會話搞到好遠啊！喺澳門翻嚟打車，我哋試過啦，住到好遠，跟住打車過去打半個鐘頭有多嘅咁樣，好惡搞㗎。咁啊停嗰度就最好嘅。之前有個同事都跟住我咁樣嚟玩過㗎嚇，係就係住喺嗰個住翻嗰個酒店茶餐廳啊，港式嘅頹記哦，好出名呢個啊！非常出名嘅茶餐廳，多咗好多店啊！譬如咩啊，漁村啊又係南澳漁村。哦，汕頭菜，南澳就係汕頭嗰個南澳。呢度有一半以上都係汕頭。潮汕生煙，係咪？對面又有東北人同汕頭人。阿波潮汕牛肉店。吉林燒烤。其實我哋啱先食嗰間咧，都有啲似係東北人開嘅。係似。係啊。咧對面嗰度啊，順德路開啊，係啦，排隊嗰度啊，係啦。咁啊呢邊仲有啲超市啊，我哋喺呢度轉翻個酒店。今次真係旺啊！去超市行下係嘛？好。呢度有啲飲品嗰啲嘢。唔知喎真係，叫外賣咯。買唔到奶茶、檸檬茶飲啊，諗住買盒嗰啲切開嗰啲凍西瓜。唔鬼平，呢度都好平。呢間都平嘅，之前好似嚟過嘅嚇，但係冇凍西瓜咯。睇下對面嗰間，
周牛雜添喎對面，盞燈閃下閃下，好似上次有入過去坐過下，睇過食唔食好，最尾唔食走咗啊！好似係呢一間，係啊，有一間係咁樣嘅。我哋入到去上一次嚟呢邊住嘅時候，入去坐咗陣，望咗兩眼都係走先咁咯。但係邊間我真係唔記得咗啦。不過呢邊咧就冇豉油咁墟冚㗎啦嚇，但係都係有餐廳啊，咩海鮮大排檔啊咁。我發覺潮州菜啊，喺係潮汕菜啦，係喺珠三角多真係多係啊，哦記得去到嗰呢個又係啦邊反為冇咁多喎。嗯，你睇下成行城市成行城市你話佢唔正宗嗱，仲係正咩住宗過嗰邊當地人啊做嘅當地人開嘅。又唔正宗嘅喎，係啊都唔見上邊仲有居酒屋添。咁我哋多咗好多嘢。我哋翻酒店啦嚇，真係多咗好多餐廳，非常好。啊，可惜上次個女嚟嘅時候冇3床房咧呢邊。係啊，同埋多咗好多次。嗯啊啲食肆嗰啲都。嗯我記得我哋對上一次嚟啊住呢邊，嗯，跟住走咗一間潮州菜，係就得我哋有一圍睇。係啦，都唔知食好唔食好，唔食影都冇隻㗎，又唔掂。咪都可以都食食啊下食嗰個砂鍋粥嘅，我記得。係，但係同而家比就唔知咩嘢而家選擇多好多啦。你睇而家間都有得咁上下㗎啦，係嘅。即係冇。哇！呢個香龍蝦香龍，即係食小龍蝦啦，小龍蝦啲啊，坐到滿喎。隔離就重慶小麵、烤魚，哎呀，不過粵菜又冇乜，係潮州菜嘅係。喂，終於飲啤酒啦！我哋係飲菠蘿啤，啤嚟嘅啫，菠蘿啤嚟嘅啫。咁啊，仲有水果大餐咯，係啊，先頭買嗰啲，同埋今日中午食嗰個橙咧，我哋先頭出去之前食過，幾好，下橙啊，嗯買過啦，龍眼幾好，係嘛？嗯，呢個係中午飲剩嗰個樽嚟嘅啫，同埋呢度上網都不是很快啊，都係上傳非常之慢，不過聽朝應該上傳完，試下粒龍眼。呢一個都係華住會嘅，係啊，嗱，不過就可能裝修有啲舊啦，細啲，係啊，細同埋舊，細啲，就唔夠光猛。係。呢度有一石劫龍盞燈係咪眼，壞咗啊？即係就係石劫龍眼啦，低核口肉，都幾好。薄皮，唔算太甜。幾錢啊？先頭嗰度10蚊， 6個7，買咗斤到咯， 6蚊7，唔貴啊。梗唔貴啊。今年係荔枝有啲貴。咁啊，今日嘅行程到呢度為止，我哋聽朝應該食埋早餐，食埋酒店嘅早餐先過去。係包早餐。個包早餐，我哋8點鐘起身，食埋9點鐘行咁樣差唔多啦嚇。係其實唔使咁早去到澳門嘅，係。去到有咩搞啊？唔知喎。去到咪係行行企企食行食，下睇下咁嘅啫，都係係啊嚟都嚟到啦。係嚟都嚟到啦嚇。咁啊，聽朝見啦嚇，下個環節聽朝見。